大家好，我係貓哥。早幾日咧，我去咗爆人道攞嘢啦。順便攞埋架已經訂咗個車仔啦。冇諗過一拎起嘅時候，我都覺得話，圖文並符之餘，仲有啲驚喜位嘅。呢一部係咩車呢？係由 Star Model 出嘅 LB Works 嘅林寶堅尼 Aventador 噶。我哋今集咧就一齊嚟睇下呢架車有咩咁特別嘅地方啦。記得喺影片開始之前咧 CLS 我啦。喺超跑嘅市場入面啦，林寶堅尼一直都屬於一個較高嘅地位啦，而且咧更加深受日本玩家嘅歡迎啦。而且喺一個咁嘅汽車咁濃烈嘅改裝嘅文化地方咧，Liberty Walk 咧呢一個風格，相信都大家都耳熟能詳啦。今次佢哋亦都大玩呢個 Aventador 嘅。其實全架車咧，你噏得出嘅位置咧，佢都全部做晒改裝啦。再加上佢哋一個好特別嘅 RX 嘅呢個升降避震啦，將成架車咧貼晒地，成架車真係成架飛機咁樣啦。其實咧講少少冷知識啦。其實呢套嘢都真係幾貴下嘅。佢有兩個版本嘅，包括係纖維版同埋碳纖版啦。由555萬 yen 咧去到594萬 yen 啦。仲有咩啊？仲有一啲 option 嘢，就係32萬 yen 嘅一啲 option 嘢啦，同埋有個升降避震，齋個升降避震都去到100萬 yen。最搞笑係咩啊？條燈眉都要8萬啊！玩得起呢架車嘅人咧，多數要有咁上下嘅財力之外咧，仲要咩啊？呢架車一改就翻唔到轉頭噶啦，因為要戒沙板啦。正所謂真係揸層樓出街啦。好啦，我哋一齊嚟睇下成架車嘅整體結構啦。好啦，大家咧見到呢一部車啦，其實咧一嚟到咧，我自己咁睇啦，我攞翻嚟嘅時候，我預咗架車應該得翻一半嘅幻彩電鍍效果，結果唔係喎，由頭到落尾都係有好均勻嘅發色，呢一樣嘢係我好驚喜嘅位置啦。第二樣嘢咧，先講下佢個噴塗方面先啦。噴塗方面咧，採用一個全電鍍嘅一個方法啦。再配上一個幻彩嘅效果，我唔知究竟佢係先電鍍咗再噴色啊，定還是佢一嚟到已經係幻彩色啦。by the way，厚薄度嚟講咧，我覺得非常之適中嘅，即係我未見過一款車嗰個厚薄度。開頭以為應該會好厚啊，或者成個輪廓會遮晒啊。因為我買都係純粹買佢嘅色嘅啫，冇諗過佢仍然有保留到應有嘅細節啦。呢個亦都值得一讚啦。架車咧會由頭講到落尾嘅，全部應該要有嘅碳纖部分咧都有啦，超級誇張。即係其實咧，你從呢一架車可以睇到應有呢個林寶堅尼嘅一個細節啦。我自己就非常中意呢個發色啦，同埋佢乾淨啊。有時候我哋成日都話呢啲電鍍面咧損耗率好高，上面有灰塵有剩咧，其實一眼就見到啦。但係咧呢啲位置咧，佢做得非常之光滑，無論喺任何個角度嚟講咧，佢嗰個層粒嘅表現，我覺得絕對係一個 CP 值之選嚟嘅，係啦。好啦，我哋先從車頭嘅部分講起啦。好啦，我哋先從車頭嘅部分講起啦。其實咧第一個部分咧，呢一個組件咧，其實我係前產啦。其實 1.0 同 2.0 咧最大嘅分別就係車頭嘅部分係有少少嘅唔同嘅，本身係一份過，而家變咗3個三角形嘅設計啦。其實咧本身呢一嚿件咧，大家唔好睇，好似有啲問題唔工整啦。講少少意外，因為呢部車我爆爛，諗住拍俾大家睇內籠嘅時候咧係爆爛咗嘅，結果我自己要黐翻佢啦，可能就會有少少唔係好靚啦。但係咧都無阻佢嗰個表達嘅。大家可以見到咧，其實咧無論係每一個位置咧，喺呢一個窿同埋呢一個係一份膠件嚟嘅，但係佢個亮黑色嗰個乾淨度咧非常之夠嘅。窿每一個窿啦，大家亦都睇得好深刻啦。其實咧林寶堅尼嗰個形態咧喺個車頭嘅部分係好重要嘅。呢一個部分咧可以清晰見到所有嘅立體嘅細節咯。呢一個位置我自己覺得好滿意嘅。風刀嘅位置咧亦都講少少啦。喺厚薄度嚟講，佢有做到鋼琴黑嘅效果。呢個位置亦都係唔會話哇飛晒邊嗰啲嘅。重頭戲係咩呢？就係呢兩盞燈啦。呢兩盞燈咧，除咗呢個日間行車燈之外咧，亦都有一個LED 嘅呢啲燈膽位置咧，全部有細節保留到啦。最緊要係咩啊？價值8萬 yen 嘅呢一條燈眉啊，我終於見到啦，就係呢條燈眉啫喎。其實已經要8萬 yen，你諗下呢架車要幾多錢？啱啱都講咗啦，非常之誇張，真係。係咯，要幾癲嘅人先會玩呢部車，可能日本真係好多有錢人呢，係咪先？整體嘅
厚薄度嚟講咧，因為其實佢都夠薄啊，咁令佢變相咧成個效果咧，啲凹陷位置咧，亦都可以盡量去表達。我開頭以為應該都見唔到㗎啦，咁應該就算啦，我都係買顏色。結果唔係嘅，嗱，林寶堅尼個車章都有啦。咁啊，最後一樣嘢啦，係呢一個入氣窿嘅位置咧，雖然佢已經做得邊緣有少少幻彩得，唉，算啦，冇辦法㗎，真係好難做嘅呢啲位，我都明白。咁啊，但係佢亦都有做到細節嘅紋理嘅刻畫啦，呢個位置亦都值得一讚嘅。咁我估下佢應該係黐上去嘅，咁但係就都做得好靚㗎啦，我冇乜投訴啦。玻璃窗大面積嘅位置，乾淨度十足嘅，我覺得合適嘅，係啦。咁另外從側面睇啦，帕拉利嗰個特殊嘅車胎咧，呢一度咧亦都係有做到啦。咁啊，從多個角度睇咧，咁其實都真係好正嘅一部車。佢個發色度係真係靚嘅，無均勻嘅，即係唔會話喂一忽咁嘅感覺啦。其實呢隻電動係最麻煩嘅，係啦，佢要做幻彩啦。咁啊，呢啲部分亦都全部公正咁樣保留到啦。好啦，咁咧我哋講完車頭嘅部分，講下車側嘅部分啦。好啦，嚟到車側嘅部分啦，咁其實咧 1.0 同 2.0 最大嘅分別咧就位於喺後沙板嘅一個修飾位置啦。咁其實咧大家會見到咧應該要有嘅碳纖紋咧，呢度全部俾晒你，大家會見到非常之立體㗎。無論係側裙嘅表達啦，以及一個後沙板嘅呢一個位置嘅一個尾擾流嘅部分啦，亦都有做足啦。咁啊，值得留意嘅部分係咩咧？就係呢個入氣窿嘅位置啦。我自己覺得有開心度嘅呢一個位置，佢裏邊嘅每一個窿咧，亦都睇得非常之清楚之餘咧，出邊個呢個咁細嘅碳纖紋理咧，亦都做得非常之足啦。嗱，咁歸咎於咧，佢成個噴塗都夠薄啊。佢喺嗰啲收邊位咧，大家可以見到咧，其實佢嗰啲閘骨線咧，大家會見到係非常之靚嘅。呢啲位置我開頭都諗緊，佢又再講啦。電鍍本身係好厚，但係佢做到好薄，我覺得佢好靚咯。呢啲位置，即係基本上一個電鍍嘅效果就係睇佢啲車身嘅一個骨感線條啊、閘骨線啊呢啲位置咧，佢做得非常非常之好嘅。後沙板嘅部分咧，我亦都有驚喜到嘅位置係咩咧？大家可以從反光嘅位置可以見到咧，佢每一粒渦釘咧依然都盡量去保留嘅。咁呢一個亦都值得一讚嘅。咁啊，其實呢架車我估佢嘅損耗度都幾高嘅，因為咧，佢咁大面積嘅車頂，但係佢做到咁光滑咧，我都覺得冇乜投訴。咁啊，引擎艙嘅位置啦，今次亦都要值得講一講啦。嗱，引擎艙嘅位置咧，佢採用一個多級嘅階梯式嘅一個設計啦。咁啊，呢一啲位置咧完美咁樣表達之餘咧，連呢一條罅咧，即係我哋叫做喂，點解好似有條好闊嘅罅？其實真車真係咁樣嘅，大家可以見到嘅，因為貨佢散熱用啊嘛，係啦，咁啊非常之靚嘅。立體清晰線條啦，咁啊我自己覺得佢個通透度亦都十足啦。嗱，今集咧真係冇內籠啦，唔好意思，因為已經爆爛咗，咁我冇辦法再嚟，咁啊算合翻佢啦。係啦，咁啊成個包圍感嘅可塑性咧係非常之強嘅，即係你喺呢一個牌子入面，你又可以睇到，哦，原來 LB 應該要有嘅形態咧係咁樣咯。咁啊呢個 2.0 嘅套件非常之強嘅。好啦，嚟到車尾嘅部分啦，嗱，咁其實咧呢個車尾嘅部分，我亦都有驚喜到嘅係咩呢？因為其實成架車入面咧，無論喺任何嘅位置，你都會見到好大量嘅碳纖維啦。咁但係咧，點樣去演繹呢一個碳纖紋理咧，亦都係佢哋喺製作呢一款車上面嘅一個細心位啦。你可以見到咧，其實呢個會形成一個全光澤嘅效果啦，但係咧側邊嘅側裙位置啊，一啲後面尾擾流就會呈現一個半光澤嘅位置啦。咁呢一啲咧亦都係佢哋嘅細心位置啦。嗱，嚟到林寶堅尼最招牌嘅位置就係呢個尾燈啦。咁啊，當然啦，你話喂去到咁細，其實如果做到3個 Y 字形嘅燈，咁梗係無敵啦，係咪先？咁但係我都冇乜多要求噶啦，我覺得應該係成本嘅問題。呢部車應該個損耗率應該都幾高嘅，咁所以就大家就睇餸食飯啦。咁但係咧，我自己最正嘅嗰個，我覺得欣賞佢個位就係呢一份咁突出嘅一個林寶堅尼戰鬥機嘅呢個尾泵把嘅位置啦。咁佢呢個係成份連埋個尾擾流嘅部分嘅。先講下佢喺膠件嘅處理上面咧，亦都冇話比較粗糙嘅感覺，冇嘅。燈眉一啲位置咧，全部都有做晒啦，以及咧呢啲窿窿咧，
我自己咁睇就非常之工整嘅，冇話好任何嘅破損位置啦，咁亦都唔會話出現一啲模糊嘅跡象啦。應該要有個收邊位呢，其實呢一啲碳纖維只可以睇得好清楚，我自己就比較中意嘅。咁啊，整體嚟講呢，成架車嘅質素亦都非常之高啦。咁啊，係啦。講多少少啦，我爆開咗之後嘅效果，大家有興趣其實可以買翻去另外一啲款。我自己覺得最驚豔嘅位係咩呢？嗱，從呢一個角度內籠呢，我講埋內籠啦，話少少啦，睇下盡量講啦。其實佢裏邊呢，中控台呢，以及前面嘅標台嘅位置呢，亦都係有做到上咗碳纖嘅。當然啦，overall 嚟講呢，裏邊嘅膠件嘅質素咧唔算係相當高，咁但係咧你肉眼見到嘅位置，其實又係咁講啦，你吸咗落去其實唔係睇得好清楚嘅個質感啦。咁但係咧引擎入面嘅呢一啲細節位咧，佢亦都有包翻所有嘅 logo 啦，即係簡單一句咩啊？你望到嘅佢都俾到你，咁但係你話喂，我要去細膩去望咧，咁就當然你要識得爆開架車啦。咁但係如果整體嚟講，覺得冇得輸噶啦，成個感覺。嗱，另外側鏡嘅部分啦，亦都係一個膠件嚟嘅，咁呢啲亦都而且係硬膠嚟嘅，咁啊非常之靚仔啦，咁啊大致就係咁啦，咁啊我哋嚟到今集嘅可購買指數咯喎。好啦，嚟到今集嘅可購買指數啦，我會俾佢9.3分嘅。咁其實呢部車呢，無論喺外觀啦、整體嘅車架嘅表達啦，咁嚟到顏色上面啦、厚薄度啦以及細節嚟講呢，佢都應有盡有啦。而且咧呢一個幻彩所帶來嘅震懾力呢，真係非常之強勁嘅，令到佢成架車嘅體態呢係表現得一覽無遺啦。我哋肉眼會見到嘅嘢亦都俾晒你嘅。咁但係CP 值爆棚嘅一款車啦。咁但係當然我都會話，變色龍嘅車未必人人啱嘅。咁佢好似過往亦都出過唔同款式啦。咁大家亦都去選購啦。咁我哋做總結啦。好啦，咁大家咧已經睇晒成部車啦。嗱，咁其實呢部車就電腦幻彩啦。咁有啲人中意，有啲人唔中意。唔中意嘅其實佢好似過往都出過唔同嘅，好似係灰色戰鬥機定唔知咩色嘅，我記得㗎。咁大家有興趣可以睇下啦。咁我覺得都相當之唔錯，係啦，就係咁啦。嗱，咁又到月尾啦。咁我哋嚟緊下個月頭有咩車呢？暫時就未知啦。咁但係就有嘅，我都會買翻嚟同大家做開箱啦。嗱，嚟緊應該好快，即係下一集啦。我希望可以做得到嘅就係經典車系列啦，做第一集啦。咁係啦，咁記得要留意啦。咁我哋下集見啦，拜拜。